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亞龍，今日介紹一個 house 啦，最少都泊到2架車啦。1900幾尺實用，售價3180。咁啊，3房嘅設計啦，咁啊其中2間係套房嚟嘅。呢個係屋苑管理啦，但就唔係太大型嘅一啲小型嘅屋苑。都唔算小型，因為佢都有好多座嘅，係啊，修正翻先啦。呢個工人嘅套房啦，工人套房，咁啊做埋工作間㗎啦。好，再帶大家望下。先前啲片咧都拍過嘅，咁有啲係1700幾尺實用啦，呢個係1900幾尺。咁如果講景觀呢邊係比較靚啲嘅，所以價錢就3100幾萬。因為先前嗰啲係2600幾萬啦，2800幾啦。咁呢間係3180萬，3180。咁個廳就再大啲啦。咁好啦，睇完個客廳，睇埋個飯廳同埋花園啦。呢度就係飯廳。呢度好近路邊嘅，呢度都係啦，過去彩虹啊、坑口啊，都係5分鐘到嘅啫，5至7分鐘啦。咁啊，好近科大啦。閂咗呢個門咧，個聲就隔晒入。下次咧有個先前嗰啲廚房咧就半開放式嘅，咁呢個就有間隔，所以有少少唔同。咁啊，再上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個景啊再靚啲，你見到呢個景好靚啊！望晒成個康湖居咧，咁啊都係同樣有呢個衣帽間啦，有浴缸。咁佢呢個就係2個套房嘅，2間套房。呢個係嗰個衣帽間啦，雖然唔係太大，但係景觀夠靚。再上咧就2間房，其中1間套房，再加埋客廁嘅。呢個就其中1間房啦。再望咧，呢度仲有間套房嘅，洗手間，好大嘅呢個房都。有浴缸啦。咁啊，分咗淋浴區同埋浸浴區啦，分咗2個。咁有暖毛巾架啦，同埋呢啲樓梯級又做咗一個燈飾滲光啦。睇埋個客廁，樓底高嘅，呢個客廁都相當大。簡約裝修咯，係啊，都有啲滲光咁啊，比較寬敞嘅。
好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，多謝你哋。